我聽唔到，可唔可以再問多次？想問翻咧，即係而家先至搞遊行咧，即係政府嗰邊已經話擱置咗個指引咧，會唔會好似太遲咁樣？同埋嗰日即係反國教嗰邊咧，都係諗住喺 CGO 嗰度有個集會嘅咁樣，會唔會話即係啲人有啲衝突啊咁樣？其實我想答你話係邊度有集會啊？你話撤回咗啊，係嗱，我哋咧就係因為知道咧政府咧佢唔係撤回，佢係擱置，咁佢係擱置咗，所以我哋擱置指引嚇，咁我哋咧先至，我哋而家呢沉默呢一群一直默不作聲呢一群咧，就更加要企出嚟支持學校推行國民教育，即係唔好話為某部分反對嘅聲音咧而擱置，即係而唔去推行，因為國民教育咧，我個人認為咧就係要勇敢，香港嘅年青一代要勇敢去面對自己嘅國家。我知道咧，我哋中國或者我哋祖國咧有好多不足嘅地方嚇，但係並唔代表我哋要去拒絕噶嘛，我哋要去將佢拒於門外噶嘛，我哋更加要喺國家好嗰方面，或者佢不足嘅地方唔好嗰方面，我哋都要係去了解呢個。我絕對相信我哋香港嘅老師教國民教育嘅老師係會將國家好或者不足嘅地方同樣地教俾佢哋嘅學生，所以國民教育係不足懼怕嘅，係絕對唔會洗腦嘅。喺我嘅立場嚟講，因為我哋唔認識我哋中國人、香港人即係中國人啦，唔認識自己嘅國家，我哋點樣去你對佢係陌生嘅，你完全拒諸佢門外嘅，唔了解佢嘅，咁呢個係幫唔到香港人嘅，因為而家呢個趨勢咧就係中港咧嗰個關係咧係日趨密切嘅嚇。我嘅就係咁多，唔該。